Hello，大家好啊！KB 揾筍盤二個打機輪啦，歡迎收睇啊 KB 嘅筍盤頻道。嗱，今期咧又嚟到我哋嘅老地方啦，惠陽天虹商場呢度。當然啦，係我哋惠陽區政府隔離嘅呢間啊。咁首先我哋講下我哋今期要睇嘅呢個筍盤啦，17萬8嘅一個總價，一房一廳，並且可以改到一家一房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全屋嘅裝修啦 keep 得係非常之好嘅。中間嘅樓層啦，我哋廚房啊、露台啊，全部係做到瓷磚到頂嘅，包括埋廁所啦。我哋成個廳包括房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完全係唔似一房一廳嘅呢啲格局嚇。有興趣嘅可以接住睇落去都係 OK 嘅。咁跟住咧就講下我哋嘅呢個地理位置啦，我哋嘅配套有啲乜嘢咧？嗱，肉眼可見嘅天虹商場啦，包括後邊嘅仲有個正哥叫茶，即係飲茶嘅地方啦。隔離咧仲有個信心酒家，嗱非常之多㗎。隔離咧仲有個恆溫泳池啦、健身室啦嚇，附近咧可以滿足到你日常生活嘅所有配套嘅。咁啦，除咗我哋有呢啲配套之外咧，頭暈身慶，我哋後邊行路兩個字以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區比較正嘅一個醫院，叫生和醫院啦。OK 嘅嚇。咁我哋如果係坐巴士去翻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啦，只需要行路2步落樓，行到對面馬路就有個巴士站啦，喺信心酒家門口嘅。坐大概係5到6個字啦，就可以直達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65歲以上長者咧，喺我哋惠州坐巴士咧係免費嘅嚇。咁茶餘飯後啦，我哋嗰啲公共設施配套啦，嗱第一啦，你可以去翻我哋嘅惠陽區政府廣場 ，OK 嘅，行路過去2個字以內都可以行得到。又或者往後邊直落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半島公園啦。晚上咧係非常之靚嘅，而且咧係有埋食肆、宵夜檔、走鬼檔嘅嚇，非常之多嘢選擇嘅。咁最緊要咧，其實係我哋嘅隔離呢個惠陽地標城記中心啦。我哋城記中心咧人流咧一到晚上咧係非常之旺嘅，並且我哋一中心對面咧有唱 K 嘅地方啦，又新增咗一個宵夜網紅打卡點嘅，大家有興趣嘅亦都可以過去嗰度行下食下嘢都係唔錯啊嚇。嗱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B 點翻個 like 咯。如果有興趣嘅對今期呢個單位17萬8。而並且係70年產權住宅嘅紅寶啦，物業費又相當之平嘅，1蚊零嘅一個物業費啦，仲有興趣嘅可以繼續睇落去嚇嗱。咁KB 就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上個單位度睇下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單位門口啦。咁呢個通道咧，我哋係比較靠近有窗嘅呢一邊嚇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入到嚟咧，一房一廳嘅一個格局啦。我哋呢個屋苑嗱，70年產權紅寶記住宅嚟嘅，我哋物業費咧1個半1平方啊嚇，有3部 lift， 目前有3部 lift 嘅。咁咧入到嚟咧，可以見到我哋成個廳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度咧就可以間到多1間房出嚟嘅嚇，就呢個凹位啦。呢度間間房可以擠到張咪床，咁並且咧間完之後，我哋成個廳咧都係較闊嘅。咁啱咧呢度係做咗我哋嘅透光嘅玻璃處理啦，後期唔使擔心我哋採光唔夠嘅問題，但係我哋呢個樓層咧可能就中地啦，唔係咁高啦。並且我哋望嘅景咧係睇內園景嘅嚇。咁啦，我哋先睇下我哋廚房啦。我哋廚房呢度咧，全部做咗呢個瓷磚到頂嘅，成間屋嘅裝修保養咧都我覺得係算係 OK 嘅，可以接受得到啦。抽油煙機啦、爐頭啦，不過我哋爐頭咧係要通石屎嘅。嗰啲煤罐嗰啲石油氣啊，要一支一支咁樣叫人送上嚟嘅嚇。洗手盤都係砌嘅。咁如果係唔中意煮嘢食嘅咧，其實我哋後期改成用電嘅都係 OK 嘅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嚟到廁所。我哋廁所咧就唔係算好大咯。嗱，洗手盤啦、坐廁啦，咁都係瓷磚到頂嘅。咁呢度咧仲有個凹位咧，係可以做到我哋淋浴嘅個地方啦。嗱，花灑個位咧唔係好大，但係都係夠用啦嚇。非常之 OK 咯，呢啲一房嘅1個人住2個人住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出到嚟就係廳啦，放埋雪櫃啦、家私啦。嗱，呢度係電視櫃呢個位啦。咁如果係單就咁樣唔改動嘅情況之下，個廳咧係非常之闊落嘅1房1廳。咁而家咧我哋入到嚟我哋睡眠區啦、休息區，嗱睇到張米8床啊。咁啦，都仲有2邊、3邊上落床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到我哋嘅衣櫃嘅位置啦，可以做成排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最主要啦，我哋空調啊都係有嘅。嗱，我哋可以睇睇個景啦，都係望我哋內園景嘅。雖然就有啲花草睇啦、盛載啦，仲係有呢啲嘢嘅，唔使直情樓對樓啦。
雖然樓層咧就唔係好高，但係如果可以接受得到嘅，其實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出到嚟咧就係露台嘅位置啦。咁呢個露台咧嗱，全部都係瓷磚到頂嘅，非常之寫本嚇。電熱水爐啦、洗衣機啦，呢個仲有個台面，都係有窗嘅，都係望我哋內園嘅同房嘅一個位置啦。OK 嘅，仲可以擠到啲雜物可以放喺度嘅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咧就報價17.8萬嘅一個總價啦嚇，可以買到間咁大嘅一房一廳。畢竟咧係我哋位置咧係非常之中心嘅，行2步路就到我哋惠陽地標啦，城市中心背靠我哋嘅惠陽區政府嘅嚇，而且落樓咧，無論係坐巴士啦，抑或係三和醫院啦，抑或係天虹商場，其實通通行路1到2個字就可以滿足晒呢啲要求啦，非常之便捷便利嘅一個地理位置嚟嘅嚇。嗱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V 點翻個 like 喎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聯絡 KV 59303876，亦都可以加翻阿 KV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嘅。咁我哋呢度咧17.8萬嘅一個總價啦，紅保有 lift， 而且個裝修保養得就後期唔使執啦，搞下衞生就做到拎包入住啦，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養老啊自住嘅一個選擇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